千層鱸魚塊真係好好味，好高級嘅味道，超5星級嘅推薦啦，係經驗水平。為咗佢咧，都值得特登過嚟一次嘅。咁佢都幾真材實料喎。因為子薑味咧係比較悠長嘅，所以到尾調咧係一下之後將成個味道咧解晒，唔膩，好特別，好清香。作為早茶點心嚟講，我覺得呢款好正。金陵鴨芋角好酥化，雖然咧就唔係隻隻都飛得咁靚，都睇得出啦，佢芋頭係好粉㗎，好綿㗎，係食過咁多間之中最靚嘅芋頭啊，真係好正。佢裡面嘅醃料咧係類似燒鴨嗰種醃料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今日咧係廣州古菜系列，會帶大家去中國大酒店嘅4季中國食消失的名菜㗎，有好多名菜你係聽都未聽過㗎。Go go go！ 呢度咧就係中國大酒店啦。1984年開業，係中國第一間中外合資嘅酒店，都係中國第一批5星級酒店。當時咧係由香港嘅6位富豪投資同埋管理嘅，所以咧都為廣州培養咗好多嘅酒店管理人才。廣州當年有一出好受歡迎嘅電視劇，叫做《公關小姐》，原型呢就係中國大酒店嘅公關部啦。中國大酒店喺1998年合同期滿之後呢，就重新裝修，交咗俾萬豪集團管理，係內地最早嘅萬豪酒店。到咗2018年，合同期又滿啦，咁呢就由嶺南酒店管理啦。依家嘅業主呢，都係嶺南集團。中國大酒店嘅外牆呢，好有中國特色㗎，唔好睇少呢面牆喎，其實好有玄學講究㗎。當年同旁邊嘅東方賓館有好多鬥法嘅故事㗎。至於點樣鬥法，如果有興趣嘅就留言話我知啊，我以後再拍一期詳細講一講啊。呢個呢，就係中國大酒店嘅側門啦。咁喺側門呢度呢，都有唔少嘅商鋪㗎，例如呢間星巴克啊，開咗喺度好耐㗎啦，有好多西餐廳嘅呢邊。側門前邊呢，就有地鐵2號線越秀公園站嘅 D1 出口啦。咁喺對面呢，就係流化會展中心，以前廣交會呢，就喺呢度開㗎啦。所以中國大酒店呢，係最受外商歡迎嘅酒店。咁我哋行去正門先啦，正門呢，喺前面嘅呢個方向，即行向左轉。中國大酒店呢，都係香港直通巴士嘅一個站點，所以都好多香港客住呢度㗎。咁中國大酒店呢，近年係裝修過嘅。依家外邊呢個走廊係咁樣有個棚遮風擋雨㗎，我哋而家就行過個棚就可以去到佢嘅正門啦。而中國大酒店嘅右邊呢，就係東方賓館啦。呢兩間5星級酒店呢，以前一間就代表咗中外合資，一間呢就代表咗國資，經常都會暗鬥嘅，咁都有好多故事嘅。不過2008年之後呢，廣交會搬咗去琶洲會展中心，中國大酒店同東方賓館嘅生意呢，就越嚟越差啦。我哋依家咧就入去中國大酒店度揾嘢食啦。呢個咧就係中國大酒店嘅大堂啦。咁喺上面有一眼好大嘅水晶吊燈啊，圓形嘅呢一眼咧，整體裝修佈局咧充滿咗90年代嘅感覺㗎。用嘅咧係紅色嘅地磚啊，黑色嘅牆體。咁大堂 check in 部呢度嘅背景畫咧，同佢外牆嗰個咧係非常之相似嘅。我哋而家行嚟左邊啦，左邊咧有個越來越好嘅展示廳嘅。咁講嘅咧係中國大酒店嘅歷史文化。中國大酒店到依家咧就已經開咗40年㗎啦，所以係見證過好多歷史嘅。佢本身咧亦都係第一批嘅5星級酒店，接待過好多嘅名人。呢幅咧係外牆嗰個鎏金壁畫嘅手稿啊，近距離睇就清一啲。依家外牆重新裝修過之後咧，金得太淺色啦，唔係好明顯。博物館咧我哋就唔詳細講啦，有興趣嘅話大家親自嚟睇一睇啊！擺咗好多古董嘢㗎。咁喺 check-in 部行到盡頭咧，向左轉就可以去到商業區嘅啦。沿途咧係有指示嘅，見到有唔少嘅鋪頭啊，都係賣下啲古董嘅旗袍，仲有賣全運會嘅紀念品店㗎。呢個咧就側門啦，轉過呢邊咧就係我哋啱先睇到嘅側門嘅鋪頭啦。靠內側嘅咧大部分都係服飾店，側門呢個區位都睇得出啦，風格都係90年代風格嘅。用嘅咧係大理石嘅拼花瓷磚，配色咧都好有嗰個換代嘅感覺㗎。依家仲開咗呢日式料理店嘅，呢間好出名㗎，喺山面度都有分店㗎，都係做呢種omakase套餐嘅。仲有達美樂啊、Burger King 啊，呢啲餐廳咧喺市區中心其實係比較少嘅，但嚟到中國大酒店呢邊咧就好齊全啦，因為呢邊有比較多嘅外國人啦。所以呢邊嘅西餐廳咧就比較齊全。
仲有個攜程旅遊啊，呢間咧就係漢堡王啦，真係市區難得剩翻低嘅幾間漢堡王之一啦，而且係最旺呢間。一樓嘅盡頭咧就係食街啦，咁睇睇食街啊！食街咧就係中國大酒店嘅比較平民少少嘅餐廳，但係裝修咧都好豪華嘅，充滿咗東方元素都好靚㗎。一入門口咧係福祿壽3星，不過食街坐滿咗人之後咧係非常熱鬧㗎。你睇睇個環境，聽聽呢個聲音，唔講嘅話都唔知自己坐緊喺5星級大酒店啊！食街最出名嘅咧係雲吞麵，每日早上嘅9點鐘到10點鐘咧係會有人喺度摁麵㗎。呢碌竹夠晒粗夠晒大啊！攞佢嚟升啲麵真係升到彈牙爽口啊！咁用嘅原材料咧就有呢啲啦：蝦皮、大地魚、薑、胡椒、紅棗、蝦子、豬脊、豬瘦肉、鹹蛋、鹼水、麵粉，有得睇有得食。咁仲有文字描述呢個製作過程嘅打麵、煲湯、企檔，呢部咧就係壓麵機啦。2樓上到嚟之後咧，向右邊行，首先會見到嘅係麗郎餐廳，係食自助餐嘅。依家中午咧係要200幾蚊一位嘅，夜晚就300幾蚊一位。大堂嘅後邊咧就係四季中國啦，呢個咧就四季中國嘅正門入口，紅色嘅大門好靚啊。而四季中國正門入口嘅對面咧就係消失的名菜嘅體驗館，介紹嘅係中國大酒店同廣州博物館合作，按照古籍復刻嘅已經失傳咗嘅菜式。消失的名菜咧都係中國大酒店嘅特色彩蛋，每年都會復刻幾道古菜㗎。呢個咧就係古籍啦，咁我哋陣間咧都會試呢啲菜式嘅。睇完咗體驗館，我哋就去食飯啦。我哋要食嘅餐廳咧就係四季中國啦。其實呢度咧就係中國大酒店開業嗰時就有嘅四季廳，幾年前重新裝修過之後咧就改名咗叫做四季中國啦。正門一入去咧就睇到福祿壽3星，後邊咧就有一幅丹鳳朝陽琺瑯畫。正門嘅右邊咧係裝飾咗好多嶺南元素㗎。呢個咧係第一屆搞消失的名菜嗰陣時嘅菜單啊，係一隻陶瓷碟嚟㗎，好靚㗎。咁仲裝飾咗2隻舞獅，有啲名菜樣品喺度㗎，唔食得㗎，塑料嚟㗎咋。分別係第一季、第2季同第3季嘅最名貴嘅名菜啦。四季中國同以前嘅四季廳一樣，都係用羊城八景嘅名嚟命名包間嘅。紅色大門緊鎖，好有高級感啊！咁轉入嚟咧，就睇到大廳嘅環境啦。天花板咧係有造景嘅，白色半透明，好靚㗎。不過因為呢種封閉嘅廳咧，所以人當時都會覺得比較嘈㗎。淨係睇個裝修咧，覺得格調係夠嘅，有5星級水準嘅。揀好茶之後咧，會有人開茶嘅。呢度全部都係功夫茶位，最平咧係18蚊一位嘅。小姐姐講嘢非常之斯文，態度非常之友善，都幾舒服嘅。雖然中酒咧就已經好多年啦，而且係國資，會覺得服務可能會麻麻地，但係暫時體驗落嚟，我覺得都唔錯嘅。可惜嘅係服務員大部分好似都係講普通話嘅咯，雖然咧就聽得明粵語，希望交流就冇咩問題啦。好，唔該。坐好啦，咁睇睇個菜單啦。首先茶位費，大廳咧係18蚊一位起嘅，包間咧就28蚊一位起。可以揀嘅咧就呢幾款啦，比較特別嘅就係有壽眉同埋茉莉花茶，我哋揀嘅茉莉花。睇睇呢度營業時間啦，由早晨嘅8點到11點鐘嘅，咁最遲咧係11點鐘落單，可以坐到11點半㗎。仲有話呢度全單有個15%嘅服務費㗎。咁睇睇個點心啦，先睇個蒸點。必點嘅咧係四季蝦餃王58蚊，同埋鴛鴦燒賣王48蚊。而經典點心咧就有名醬蒸鳳爪38蚊，招牌潮州粉果38蚊，篤菇棉花雞48蚊，就屬於必點點心啦。仲有個鮑魚鳳眼餃58蚊。呢度嘅點心欄目咧改名好別緻㗎，包羅萬有之中，經典點心就有蟹粉小籠包48蚊，酥皮菠蘿叉燒包38蚊，仲有一個新品嘅抹茶流沙包38蚊。咁呢度嘅點心咧大部分都係冇配圖㗎，咁寫咗中文寫咗英文，我哋就繼續睇啊，長長久久啊。必點點心咧係香西牛肉腸38蚊，至於經典點心咧就係欖仁甜腸粉啦48蚊，好特別啊，甜腸粉喎。隔離咧就係德才煎餅啦，個名真係好趣致啊！經典點心咧就有玫瑰豆沙果28蚊，傳統蜂巢糊果38蚊，就屬於必點嘅點心啦。咁仲有一個新品嘅米網煎餃子48蚊，
而上湯炸粉果48蚊就屬於必點嘅點心啦。隔離咧就係高枕無憂啦，四季脆皮年糕38蚊屬於新嘅點心。XO 醬炒蘿蔔糕48蚊就係經典點心啦。心滿意足之中呢，生菜肉丸粥48蚊係新嘅點心。柴魚花生粥38蚊就係經典點心啦。而菜乾蠔豉鹹骨粥38蚊就係必點點心啦。睇完咗呢頁，我哋翻後邊睇，就得2頁嘅啫。早上嘅點心，眾星捧月桃膠芝麻球48蚊係新式點心。傳統豬腳薑醋蛋58蚊就係必點點心啦。XO 醬銀針粉38蚊就係佢嘅經典點心。中國大酒店嘅酥類咧係比較出名嘅，所以認真睇睇呢個酥香世家經典點心咧，有金牌叉燒酥38蚊，係攞獎點心嚟㗎。而下邊嘅金頂鮑魚酥48蚊咧就係新式點心啦，不過都係攞獎嘅。紫薑皮蛋酥38蚊，仲有個蟹粉酥㗎48蚊，都係新式點心，但係都係攞過獎㗎。咁仲有個甜言蜜語啊，必點點心咧係杏仁擂沙湯圓38蚊，同埋鬆花蛋散38蚊。咁最特別嘅係呢度嘅消失的點心啊，一共咧就得5款嘅，呢5款咧就可以嚟到直接點㗎啦，包括龍鳳灌湯餃48蚊。錦鹵雲吞48蚊，千層鱸魚塊68蚊，雞粒梅花餃48蚊，咖啡奶糕38蚊。早上嘅點心菜單咧就得咁多，睇完咗㗎啦。仲有一份點心推介嘅，都有10幾款點心㗎，比較有趣嘅咧，我覺得有春蛋燒賣啊58蚊，傳統臘腸卷啦38蚊，都係比較少見嘅。消失的名菜咧就唔止點心嘅，仲有正餐菜式，咁我哋睇睇有咩菜品啦。一共咧暫時係進行咗3季嘅，配咗圖，仲有中文英文嘅標題嘅。首先係見到鳳凰匯鮮肚368蚊，五柳石斑288蚊，鳳爪牛肉98蚊，煎明蝦碌498蚊。配嘅圖咧係非常之豪華嘅。後邊咧就有錦繡肉荷包168蚊，綠柳垂絲328蚊，錦鹵雲吞98蚊，半打6件啊。張圖係得3件嘅咋，其實98蚊係有6件㗎。肉踭步搖138蚊，即係肉踭蝦球啊。乳燕生肉238蚊每位，其實就係好出名嘅千鶴銀針啊。仲有個香膏葱盤98蚊，亦即係焗蟹蓋啊。呢幾款咧就有配圖，亦都有寫簡介嘅，而且係中英文都有㗎。淨係睇擺盤非常之精美㗎。不過呢啲菜式咧全部都係現點現做嘅，最快咧都要等40分鐘㗎。消失的名菜咧，仲有套餐嘅598蚊3位，咁啊包咗服務費㗎啦。由8點鐘到2點半鐘都可以點呢個套餐嘅。分別咧就有位上嘅和順錦盒，包含咗5款點心㗎。之後咧就有四大天王4選1，懷舊經典5選1，心滿意足3選1，同埋消失的點心4選1，仲有一個非遺酥類2選1嘅。睇完咗菜單，我哋就去落單啦。我哋咧係直接點咗呢個消失的點心嘅3人餐嘅，因為嚟到現場睇咗下，發覺好多點心都唔可以單點，不如嚟一個套餐啦。然之後啲姐姐好可愛啊，一直提醒我哋3人餐嚟㗎，你食唔晒㗎。我覺得可能仲會餓添啊，唔知咧，試一試咪知咯。最先上嚟嘅係紫薑皮蛋酥，屬於非遺點心。咁我哋睇個菜單時咧都可以見到佢係可以單點㗎。一份咧係呢個大細，一共咧有3個㗎。啲點心咧都極為之有擺盤，好靚㗎。酥類咧喺中國大酒店係非常之出名㗎。表面咧有少少嘅反光嘅，唔知係糖咧定係油咧。手感嚟講咧，稍微有啲實淨咯，唔會話好碎嘅。剩低就真係睇唔出啦，試下個味道咯。好大隻啊，比想象中大好多啦。好特別。呢個酥咧唔係嗰種純粹千層嗰種酥法，佢係個殼咧真係有少少硬嘅，所以有脆嘅口感㗎。睇到黑色嘅咧就係皮蛋啦，我睇唔睇到咧？最外邊嗰層殼係咪好明顯係自己單獨一層比較脆嘅咧？口感真係好豐富。如果話缺點係咩，就係份量巨大咯，好驚啊！怪唔知佢一直話3人餐嚟㗎，你確定2個人食得晒？我而家有啲擔心啊！每份都咁恐怖，咁佢都幾真材實料喎。因為紫薑味咧係比較悠長嘅，所以到尾調咧係一下之後將成個味道咧解晒，唔膩，好特別，好清香。作為早茶點心嚟講，我覺得呢款好正，達到咗醒腦提神感覺，真係好香，好啱飲茶啊，好香啊，好特別啊！呢款係值得一試㗎。
而且外面好少見啊。我記得離遠都有㗎，但係唔係咁樣嘅效果嘅，唔同㗎。個薑咧係有口感嘅爽㗎，皮蛋咧就肯定軟滑㗎啦。然之後整體係非常之有層次嘅，無論味道定口感都好靚。佢用嘅皮蛋咧係好靚嗰種皮蛋㗎，好順滑㗎。其實靚嘅皮蛋係好似啫喱咁樣嘅，有啲彈性嘅，好食㗎。不過皮蛋呢樣嘢咧就比較獨特，要中意呢種味道嘅人咧先接受到呢款點心咯。雖然總體嚟講咧，我覺得呢款點心係以紫薑味為主嘅。四季蝦餃王一份咧係有3個嘅，咁睇睇呢隻蝦餃啊。雖然夾頭雖然係標準嘅手工製，但係有個好致命嘅問題就係蒸過籠啦，即係嗰個表皮咧係糊晒㗎，而且咧一夾起身就已經穿咗。咁裝飾咗一個細細哋嘅西蘭花嘅，個頭係大㗎，有好多嘅蝦，但係蒸過籠呢點咧就已經扣晒分啦。唉，個餡再靚都救佢唔到啊！呢一點咧就真係好唔應該喺四季中國度出現咯。佢係中國大酒店最頂級嘅餐廳喎，現點現做都要計好時間㗎，唔係 hea 做㗎。寫字嘅味道啦，起碼係聞得到蝦味嘅。開浸皮淨係講個餡係好味嘅，多汁鮮蝦好甜好正，但係個皮真係敗筆，佢係會有嗰種黐牙嘅口感嘅，然之後就唔清爽啦，反正就係各種各樣啦，同埋頭部咧嗰嚿裂粉感啊係好明顯㗎，真係可惜咗入邊嘅餡料咯。同埋我覺得咧呢度可能唔單止廚房大佬人手緊啊，大廳都人手好緊㗎。整個咁大個廳就得嗰唔夠10個服務員負責傳菜、埋單、落單，個個要跑住步做嘢㗎。同埋佢其實佢幾好生意嘅，所以導致咗大家就好忙咯。我係落單時叫咗好耐人㗎，可惜咗呢度嘅出品。佢其實精細化一啲管理咧，可能就會有超一流嘅水平㗎啦，真係可惜。呢份蝦餃其實好食㗎，盡力拆一隻俾大家睇睇啊！佢真係每一隻都爛㗎啦。你睇個皮係咪好黐筷子，好有韌性咧？死都唔肯開嘅感覺。蝦肉咧係好飽滿嘅，係標準蝦餃嚟㗎。佢放咗筍㗎，係筍絲啊！啲星級酒店好識用筍絲喎，有口感爽脆，但係咧又唔會話太過明顯，同蝦肉咧可以融合得更好啊！咁佢亦都放咗少少嘅胡椒調味嘅，就係黑色嗰啲點點啦。所以總體嚟講咧，味道係唔錯㗎，口感亦都好飽滿，就係衰在個皮咯，做得太差啦。真係每隻都爛嘅咯，就算放凍咗之後都係咁嘅樣嘅，而且咧可以睇清楚佢折痕啦。呢啲咧就偷懶嘅折痕啦。對比翻白天鵝、玉堂春暖或者係雲圖虎嘅蝦餃，係咪差好遠咧？一岩一忽，而且又唔明顯又唔平均喎。同埋食到最後咧，我覺得蝦餃嘅調味咧鹹得滯啊！佢係真係要飲多2杯水啦，因為頸渴啊。唔係放味精嘅，就係調味太鹹咯，真係麻麻地。勝在佢識用筍絲呢點咯，醒目嘅，但係可以有好大嘅進步空間。生滾狀元及第粥上咗嚟咧，係咁嘅儀式感係足嘅，仲有點蠟燭仔保暖，但係冇開蓋喎。服務費我自己服務自己，嚟大家鏡頭先食，我都未睇到生咩樣。咁係搭咗葱花同埋油炸鬼嘅，羹都冇配啊！真係過分。睇下入邊有咩料先嚇。及第粥材料咧就有生菜啦，仲有豬嘅內臟啊。咁呢啲咧就係及第粥嘅主要組成部分啦。但好似有少少稀嘅感覺咯，唔似老火靚粥咯。你睇下個質感，希望唔係嗰種磨嗰種粥啦。而家好多偷懶嘅咧會磨嘅咧，知唔知咩係磨啊？用攪拌機將啲米打碎再煲咧，就起到呢種感覺。但係後果咧就係會生水啊。希望佢唔係啦。有豬潤嘅話咧，佢應該喳能幫我開蓋㗎。豬潤咧好食，但係好趕時間。老咗之後豬潤咧，同我呢啲啱啱好熟嘅豬潤咧係差好遠㗎。試咗佢個豬潤先，唔好嘥咗佢咁大嚿豬潤啦，好靚嘅。哇！但真係好熱。不得及時，所以豬潤都幾亂滑下嘅。不過豬潤唔係好靚咯，有少少筋，而且個味道唔算好香，我覺得。試一試個粥。米香味比較淺，口感唔夠綿，我覺得。總體嚟講麻麻地，冇咩記憶點，唔特別，唔值呢個5星級出品，亦都唔係四季中國應該做嘅出品咯。呢種太普通啦吧。但係而家呢啲富豪追求呢種咁家常菜，真係好家常喎。
認真再睇睇呢個粥啊，真係點樣都揾唔出佢嘅優點咯，好普通，好普通，普通到唔知講咩好。佢嘅出品咧就真係同玉堂春蓮差得有啲遠啊，唔係一個層次嘅嘢啦。你睇下豬潤啦，呢嚿啊明顯睇得出啦，有啲黑邊嘅，因為佢豬潤啤水啤得唔好啊，所以咪有黑邊咯。亦都導致咗味道最後咧係有啲苦㗎，而且佢豬潤咧本身有根嘅，點樣講咧都講唔到佢嘅優點咯，真係一身缺點啊！呢碗粥好普通，呢一種咧就叫做差嘅粥啦。睇下放一陣咧就出晒水啊，點睇都似磨㗎咯。呢個出品真係夠晒經驗啊！春蛋燒賣上咗嚟啦，可以單點嘅。上面白色嗰個咧就係鵪鶉蛋啦。有一個好團結嘅燒賣，繼續分開佢，睇下有冇分先。呢啲就叫唔好分啦。好重手添喎，呢啲咪叫連埋一齊咯。即係分咗浸皮，一般係爛嘅。燒賣其實好難做到分開之後係完整嘅，所以離遠真係好強，厲害到唔知點講。整體係咁樣嘅，下邊一大嚿嘅豬肉，外邊咧係用一陣薄薄嘅皮包住咗，再上邊咧係有一隻鵪鶉蛋嘅，所以就叫做春蛋燒賣啦。亦都係份量比較大嘅一款點心，你睇咁大嚿燒賣，真係太嚿。鵪鶉蛋喺佢面前咧都係一個細嘅 size 咧，非常之大嚿。我見到係有菇粒嘅，試下個味道啦。第一啖落去咧，有啲好似咬到石仔嗰種蝦香啊，唔知佢啲豬肉啊定係咩其他嘢產生嘅效果。我以為會揞親我隻牙添。豬肉好大嚿，但係唔係好香，口感軟滑嘅。但我覺得主要係同我鵪鶉蛋好似唔係好搭咯。鵪鶉蛋係鵪鶉蛋，豬肉係豬肉，然之後各自嘅味道、各自嘅口感。我聽個名仲有啲遐想添啦，我而家係完全打破晒呢個遐想咯，叫現實比較骨感，麻麻地。應該係鵪鶉蛋有殼啊，所以就食到有啲揞牙嘅嘢啦，做得唔夠精細。同埋咧，佢係有嗰個菇粒㗎啦，呢粒啊，但係真係完全冇菇味嘅咯，成個味道非常之分離嘅，各自有各自嘅繽紛啦，完全唔諗住融合埋一齊嘅，好 hea 啊呢份點心。唯一優勢就係份量巨大，佢主要係想塞飽我嘅咁大嚿肉喎。其實鵪鶉蛋燒賣咧就已經好少見嘅啦，所以我見到佢有咧就想試啦，估唔到試完之後就咁嘅效果，唉可惜。我記憶中細嗰陣時食係好香好味㗎，所以話有時啲點心點解會消失？第一係難做，第二就係味道有缺陷。呢款咧就屬於味道有缺陷，好考究廚師功力啊！蒸嘅廚師咧就有辦法將呢啲有缺陷嘅嘢做到完美，唔蒸嗰啲就係咁咯，各自有各自嘅味道，完全唔融合，都唔係一回事。重頭戲消失的點心啊，一共咧係3份，最體現到呢個3人份量嘅點心啊！和順錦盒，佢嘅容器咧係非常之靚嘅，係咪好精緻先？就睇呢個份量係覺得好飽嘅，睇個樣亦都係好靚嘅，非常之精緻。就係睇呢個顏值俾滿分啦，儀式感拉滿啊！呢份咧就和順錦盒啦，分別咧係有西施粉果啦、千層鱸魚塊啦、錦鹵雲吞、雞粒梅花餃同埋咖啡奶糕嘅。咁我哋由呢個中間嘅梅花餃開始啊，因為包成咗梅花咁嘅形啊，所以就叫梅花餃啦。睇到食材嘅，佢上邊4粒分別係粟米、青瓜、紅蘿蔔同埋菇，個皮係有少少半透明嘅感覺㗎。唔使講啦，既然消失的點心，外面肯定見佢唔到啦。我係第一次喺呢度見到嘅啫。至於細個有冇食過佢，我真係唔記得咯。500幾蚊咧，每人有一盤咁樣嘅錦盒，我覺得性價比都係有嘅。但係如果俾你知道係咁嘅出品嘅話，可能會覺得有少少蝕咯。試埋啦，味道係輕微嘅鹹香嘅，主要係菇味，之後仲有少少其他蔬菜嘅甜味嘅。裡面嘅口感好糊好黐，消失得好有道理啊！而且我覺得個雞肉咧醃得唔知調得唔夠好啊，反正有啲鞋啊！唔知咁少雞肉都要用雞胸肉㗎，好鞋喎真係。講句唔好聽啊，呢種點心我覺得係難食嗰類㗎啦，真係好麻麻啊！西施粉果，首先咧佢係一個比較韌性嘅點心，唔容易爛嘅。咁睇到入邊嘅餡料係比較豐富㗎，有啲紅色、綠色啊，同埋有啲肉啊，有啲菇啊咁樣嘅質感嘅。其他就真係睇唔出啦，試下個味道啦。
味道清爽，有少少甜，蔬菜比較多，但係份量太細，同埋外邊陣皮又係好糊嘅，亦都唔屬於好好味嘅點心。總體真係要食真啲先知，好奇怪個味道。哦，肉係鹹嘅，你睇真啲有咩餡？紅蘿蔔、菇粒、蝦米同埋有豬肉嘅。咁佢豬肉咧非常之鹹嘅，鹹到離譜啊，好可怕。呢份咧亦都係屬於消失得好有道理嘅難食嘅點心啊，口感係好糊嘅。之後要試嘅咧係錦鹵雲吞，即係炸雲吞啦。咁樣咧係做得好靚嘅，一個金元寶嘅形狀，顏值咧係滿分㗎。但係我睇到上面有少少嘅油漬咯。呢度可唔可以做得細節位靚一啲啊？全部都好明顯有細節位嘅問題㗎喎。嗱，細個嗰陣時咧，我就超級冇就中意食炸雲吞嘅。睇下呢粒有冇細個味道啦。哇！連我細個幾成功嚟都唔知有冇。先講佢嘅優點啦，構思係好好嘅。個外層咧其實係塗咗糖漿㗎，想營造嗰種蛋散嘅感覺啊。可惜啊，蛋散同埋炸嘅呢嘢係要脆啊，呢份係已經唔脆㗎啦。可能因為同其他蒸點擺埋一齊啦，所以有個熱力問題啊，導致好容易唔脆啊。搞到最後食嗰陣時咧，個口感係唔脆，成嚿粉喺度嘅，粉感好明顯㗎，就唔好食。但係佢用材咧係好好㗎，好似個油啊係好香嘅，食得出咧用嘅係靚油。蝦咧亦都飽滿多汁，好爽嘅，入邊仲溝咗少少嘅豬肉嘅，口感係有層次嘅。但係因為個外皮咧包裹晒全部嘅呢啲餡料啊，只要個皮唔好食，就會導致咗成份都係唔好食㗎。千層鱸魚塊就係廣州100年前好流行嘅點心啦，係由廣州陸羽居嘅點心師傅郭興創嘅，分別咧係用咗鱸魚、冰肉、火腿，係上一季賣得最好嘅消失嘅點心啊！樣咧好靚㗎，金黃色有光澤，層次豐富，真係睇得出係千層㗎。呢個咧係可以單點㗎，好靚嘅點心嚟㗎，試一試個味道啦。未食到啊？有一啖，就好特別喎個餡料。個味道好高級，而且咧聽聲聽得出啦，佢真係有千層嘅口感㗎，每一層都好酥脆添啊！呢款係特別，而且係特別好食啊！咁咪睇睇左邊嘅分咗2層㗎，見唔見咧？上面嗰層深一啲係火腿，下邊嗰層咧就係鱸魚塊啦。佢就係用風乾嘅手法嚟做嘅，味道咧係有少少鹹香㗎，完全冇腥味。右邊透明嘅呢塊咧就係類似冰肉咁嘅油脂啦。而個千層酥咧提供咗口感之餘咧，仲提供咗少少嘅甜味嘅，所以成個味道咧係好多元化㗎。佢魚肉嗰種油脂咧係非常之香㗎。呢個千層鱸魚塊咧係驚豔到你為咗呢款點心可以特登嚟試一次㗎，真係好特別，係一個好高級嘅味道啊！建議嚟到真係一定要試一試，試完之後你就知道咩叫高級嘅中式點心，好好味。最後試嘅咧係呢款咖啡奶糕，復刻嘅咧係民國嘅點心啊！嗰陣時咖啡就啱傳入廣州，就創製咗呢款點心啦。雖然後面咧就消失咗，但係而家咧就重新復刻咗出嚟，試一試個味道啦。不過復刻呢一種咧就難度唔大嘅，睇下味道得唔得啦。嗱，千層效果㗎嚇，亦都幾軟滑下嘅手感。唔差。但係唔驚豔，嗰個年代嘅人就應該會驚豔啦。佢最大嘅優點咧就係好軟啊，唔會俾人一種硬嘅感覺嘅，好正嘅，所以成個口感咧係非常之細嫩，好靚㗎。咖啡好香，而且咧有種入口即溶嘅感覺。總體嚟講係有水準嘅，只不過對於現代人嚟講，佢消失得幾有道理嘅，因為以現代嘅眼光嚟講太普通。喺度嘆咗咁耐茶咧，其實我覺得呢度嘅服務其實都唔差嘅，起碼服務員咧係有認真努力工作㗎，好俾心機嚟服務我哋啦。只不過公司太孤寒啦，請嘅人太少啦，搞到佢忙出忙入啊，仲要跑住過去收菜啊、傳菜。所以我覺得呢個服務費咧係比較值嘅，佢係有提供服務嘅，只不過咧真係冇可能一個打10個咯。公司你可以闊綽少少請多幾個人嘅，大家冇咁辛苦食下，亦都食得舒服啲。金陵鴨糊角一份咧係有3隻嘅，擺盤係一流㗎，非常之高檔啊！呢個大細嘅
但係呢個咧係屬於護角嘅一種啊嘛，咁肯定要講求個飛啦。暫時3隻之中咧，只有呢隻飛咗起身啦。但係呢隻咧就算係飛得好完美嘅，因為佢飛到真係呢種拱形咧好靚㗎。可惜啊，隔離嗰兩隻塌到咁嘅款。我試一試佢味道啦。我覺得值得稱讚嘅咧係呢度嘅點心份量都比較大嘅。嗰陣時佢會擔心我兩個人食唔食得晒啦，咁大嚿護角喎。咁佢特色咧係入邊用咗鴨肉啊，可惜我一啖落去咧，淨係得芋頭，完全冇肉咯，食咗咋？雖然咧就唔係隻隻都飛得咁靚，但係食落去咧起碼唔係慘口嘅，而且好酥化。呢度酥類做得係真係唔錯㗎。咁啊睇睇入邊嘅餡料啊，睇個質感咧應該睇得出啦，佢芋頭係好粉㗎，好綿㗎，係食過咁多間之中最靚嘅芋頭啊，真係好正。佢裡面嘅醃料咧係類似燒鴨嗰種醃料啊，咁白白地色嗰啲咧係醃過嘅菇啊，提供一種唔同嘅口感，有少少韌性又爽嘅口感啊，好特別㗎，亦都係醃過嘅，味道方面係好有層次嘅，好特別嘅一款點心。總體嚟講咧，味道係好㗎，係好食嘅點心嚟㗎。呢度嘅酥類真係做得唔錯，咁就埋咗單啦。2個人食咗套餐，包埋茶位，包埋服務費，一共咧係598蚊。今期又肯定有觀眾話貴，話唔好食啦。咁如果係平靚正嘅話，就唔會變成咗消失的名菜啦。就係因為製作難度大，或者係味道天生有缺陷，所以先成為咗消失的名菜嘅。不過呢種古菜咧都好值得試一試㗎，起碼要見識下。所以我拍攝呢啲古菜咧，都係為咗俾大家嚟見識一下食物咧，都係文化一種啊嘛。咁今次一共咧係試咗中國大酒店嘅10款點心㗎。10款點心之中咧，有款係非常之驚豔㗎，驚豔到難忘，係一定要過嚟試嘅程度。佢咧就係千層鱸魚塊啦，真係好好味，好高級嘅味道，超5星級嘅推薦啦，係驚豔水平。為咗佢咧，都值得特登過嚟一次嘅。咁佢係可以單點嘅，定價咧先至68蚊，我覺得係超值㗎。就算定價去90幾蚊，都對得住呢個水平啦。不過佢嘅普通點心就唔建議點啊，麻麻地啊。所以綜合嚟講咧，中國大酒店嘅4季中國咧，只值得3星推薦㗎咋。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嘅就記得關注頻道啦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